呢度係邊度咧？佢係啟德啊。好啊，依家去另一單嘢。依家先去呢個 Monte One 裝咗3支 Philips Hue之後咧，再去隔離咧就裝埋其他啦。好啦，點個燈掣先？邊度？呢個。OK， 呢個掣冇問題，都係立關嘅。哎呀，之後就佢個 2A 嘅。哦，唔係關。呢個就好，呢兩個。OK， 好，冇問題。得，熄咗嗰個先。哇，呢支係4116嘅白色嘅大 size。咁啊，轉頭咧仲有一支黑色嘅，做翻佢哋。產品有設備咧，就一定係會做足埋一定設備啊，安全嘅需要。因為出邊咧，我哋諗咗好多啲普通嗰啲貨咧，本身個貨係冇設備，裝嗰啲人咧又唔好接。不過佢正常咧，接好多時都貼上。咁啊，少少呢啲人睇包裝啦，歐洲嘢，質量一定有保證。咁啊，呢個咧就啞白色咧，有3條威亞好啲裝，咁裝咗上去先至再接線。楊師傅裝呢個燈都裝咗好多，駕輕就熟。係啦，轉頭一通咗電你就即刻可以個 app 用個 Bluetooth link 佢，逐個 link 就好啲，咁啊會快啲。有時咧同一時間咧，可能係會有時識別唔到。咁日後如果你有其他多啲唔超過10樣嘢，咪繼續用 Bluetooth 咯。超過10樣咧就需要用個 Bridge 嗰個先得。OK， 裝完第一支，我裝起第一支試下先。好啦，着起咗啦。咁啊，依家咧我揾個遙控試下先。你依家就用麻麻照拎㗎啦，咁又冇影響。好啦，揾個遙控試下佢先。留底咁高都夠光啦。嗱，咁佢呢個遙控係第2代嘅。先，用就 off 啦，又 on 啦。咁個 Q 呢個字咧，佢就會轉快速轉咗第2隻色溫。咁呢個係前光對光嘅，呢個係白光，呢個再白啲。咁每個光段咧都可以較光能。咁最犀利咧就顛到1% 都得嘅啫。嗱，依家咧係1% 嘅白光，我將佢轉去黃光，就將佢較1%。佢而家係1%，唔係熄咗。我而家熄咗嘅，依家先至熄咗。有記憶，下次開翻陽燈佢就好啦。我校翻最光轉頭咧，你自己 set 立啊，我哋一齊同你研究下點樣操作。好，呢度完成，呢支運就整齊。好啦，裝咗啲白色啦，而家咧就裝啲黑色。咁啊，依家搽埋呢支 ，OK， 就第一支就 Philips Hue 嘅白色。咁啊，楊師傅而家裝緊第2支 Philips Hue 嘅黑色。房咧就裝咗一支 Philips Hue 嘅白色。叮緊㗎呢個，叮㗎啦。好啦，另外嗰啲黑色都裝完啦，着埋佢啦。好，一支黑色，一支白色，咁啊，試埋個溫高就完啦。熄燈，開燈，轉色溫，光亮。好啦，落低就落翻下，自己用 Bluetooth 拎㗎啦。OK， 搞掂。好啦，呢幾個原裝香港好個口咧留喺度，咁咧就擺住4日先啦。咁啊，咁乜嘢到時就冇用可以走開，搞咗佢啦。OK，做咗。